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呢個咧係一個X 光嘅操作上面嘅使用啦。咁首先我哋 log in 去 EasyVet 啦，我哋去翻當日我哋將會照 X 光嘅 clinical template。咁之後啦，我哋喺 diagnostic request 嗰度我哋 make request 啦。咁喺呢個個案上邊我哋就撳咗 X 光2張 standard。咁之後我哋 update，咁你會見得到有個綠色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嚟到呢個 X 光界面。咁你會見得到啦，我哋喺 work list 而家係咩都冇嘅。咁我哋通常會撳一個 refresh button 啦，咁你就會見得到呢一個 client 咧就過咗嚟啦。咁我哋 double click 佢，咁佢就會跳到呢個畫面啦。咁我哋要喺佢左下角嗰度撳 add item。咁好多時啦，佢會有唔同嘅版本俾你揀啦。咁但係因為 exotic 關係啦，無論你照啲咩 view 啦，佢裏邊都會 enhance 咗你啲 image 嘅。咁我哋暫時揾得到個 setting 叫 Tarsus DP。咁我哋可能會撳，我哋目標可能照2張，會撳2張或以上之後 OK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佢就會省卻咗啲 auto flip 啊、auto rotation 嘅狀況咁樣嘅。咁去到呢個畫面嘅時候，我哋 double click 呢一個畫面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就真真正正好似想照隻腳咁啦。咁呢個咁就其實咁樣就 ready 好噶啦，嗰塊片喺呢個上角上面，你會見得到 ready。呢個係嗰塊片嘅電量啦 ，WiFi signal 全部都應該綠色嘅，即係意味住個 ready image 就即係可以準備㗎啦。咁然之後啦，我哋就會去到呢一度啦。呢個係我哋嘅 X 光頭，咁隔離係 on off 掣啦。開咗之後咧，佢會提供呢一個版面嘅。咁我哋現時嘅 setting 係55.1.2。咁咧，通常我哋會評估翻呢一個動物嘅厚度啦，嚟到設定嘅。咁呢一個設定舉例，我哋而家用緊係55.1.2啦。咁我哋會撳呢個位置，咁你會見得到佢開多咗燈嘅。咁透過扭呢一個掣咧，呢個係 collimation。咁我哋可以 collimate 去到我哋所需嘅位置。咁十字上邊咧，我哋都會對翻一個正確嘅位置，至終係啦，擺我哋嘅 patient 入去啦，對翻正個十字位。咁喺個動物嘅右邊，我哋加翻右邊嘅 marking 啦。OK，呢個係個舉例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要進行翻個人嘅安全啦。我哋會閂門啦。咁喺呢個狀況底下咧，呢度其實有2段掣嘅。Half press 就係咁樣，係啦。咁 half press 咧，其實就即係同個 X 光頭充緊電啦。咁我閂門先。好。咁基本上就 half press 呢個充電步驟大致上係4秒到啦，2秒、3秒、4秒，跟住就 shoot 撳晒落去。咁呢個就撳晒啦。咁當然啦，喺呢個狀況底下咧，個影像其實就 transfer 咗過嚟啦。咁呢個就係頭先我哋照嗰隻豬豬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準備照第2張嘅時候，我哋呢一邊喺個 panel 度都要撳第2張片。咁然之後周而復始啦。咁我哋其實就當裏邊 ready 好，咁佢裏邊通常就會俾個指示出邊嘅人啦。例如嗌 half press， 咁出邊嗰個咧，你其實就要配合 half press。咁我入邊嗌翻入去咧，就會同佢講 ready。咁佢裏邊就等多一聲 command， 佢嗌 shoot 咧，我就會撳晒成個掣落去啦。咁呢個就係 half press同埋撳晒嘅分別。